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我哋揾樓二 channel， 我係 Jojo。咁今期咧又帶大家嚟到咗我哋中山市中心嘅石岐區展銳江月灣嘅，呢度被稱為咧豪宅天花板嘅。咁點解話我又嚟到呢個屋苑呢？因為咧我之前幾期嘅視頻咧都已經拍過呢度噶啦。咁我想咧即係時時去更新翻一啲新政策俾到大家嘅，所以今次咧又嚟到呢個項目啦。咁今次咧主要講嘅項目咧就係佢呢度嘅150方啦。咁買呢度嘅150方咧，現時發展商咧係有一個優惠嘅政策嘅。咁之前咧，相信唔少街坊都有了解過呢個屋苑啦。佢嘅150方嘅首付係比較高嘅。咁現時發展商搞緊一個低首付啦，只需要咧7.5%啦，即係0.75嘅，相當於咧20零萬咧就可以上車呢度嘅精裝修豪宅嘅150方啦。咁呢度嘅150方咧，佢贈送率咧係高達咧60方咁多噶，佢使用率咧係高達咧115。俾到我哋用嘅。咁我哋現時咧發展商咧仲有一個咧送兩地車牌嘅一個政策。咁我相信唔少街坊都有睇新聞啦，有啲不良嘅開發商咧利用呢啲送兩地牌咧吸引大家去中山啊或者珠海某一啲樓盤咧去睇樓嘅。咁其實實質上咧佢嘅總價咧就加咗啲錢啦，同埋咧要你加一啲錢先去買呢個兩地牌嘅。咁但係咧發展商喺咁敏感嘅時期輸出呢個送兩地牌咧，我啱啱都有同大家咧去了解過嘅。咁佢呢度咧係真真切切送呢個兩地牌俾你嘅。咁如果咧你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 call 翻 Jojo 呢邊㗎，因為佢嘅名額咧實在太少啦。如果你哋想要嘅話咧，真係盡快 call 翻 Jojo 呢邊嘅。咁我哋即刻咧帶大家咧入去了解一下屋苑嘅。我現時身處位置咧就係喺我哋嘅銷售中心對面嘅一條路呢度嘅。咁我哋屋苑咧係位於我哋中山石岐區嘅文科東路路上嘅。咁我依家咧同大家咧簡單介紹翻我哋屋苑咧會有周邊有啲咩配套同埋交通實況嘅。咁我哋嘅交通實況嘅話咧，就係咧以後咧屋苑咧佢1公里左右啦，就係到我哋嘅中山北站嘅。咁2027年啦，開通咗深茂鐵路之後咧，直接搭呢個中山北站啊，搭車就可以去到我哋嘅西九龍嗰度，全程只需要咧1個鐘嘅時間嘅。咁現時咧，我哋嘅屋苑咧出發2公里內咧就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嗰邊就有好多嗰啲港澳直通巴士站嘅，每日係多趟車咧來往香港中山咁嘅，所以佢嘅交通都係比較方便，而且基本上嘅嘢咧佢都係比較成熟噶。咁我哋屋苑咧步行200米咧就可以到達我哋中山嘅母親河啦、旗杆河嘅。咁周邊咧嘅一個生活圈咧都係比較高端嘅。咁我哋嘅屋苑對面嗰度咧就係會有以後咧會有我哋嘅步行3分鐘左右就可以到我哋嘅一個中山嘅一個山姆會員店啦，同埋咧做我哋嘅一個地鐵站嘅，所以都係好方便嘅。咁我依家位置咧就喺我哋對面呢條路呢度啦，大家可以睇到咧，呢度有一個日星嘅美食店啦。一睇呢間門面咧就知道佢開咗好耐，同埋一睇就知道佢係好食噶啦。人哋成日都話咧，如果你睇嗰間鋪咧飯點咧佢好唔好食嘅話咧，你就睇佢出邊咧停嘅車多唔多嘅。咁呢度咧成條路基本上咧都係好多嘢噶啦，佢啲商鋪都係開噶啦。咁呢邊咧都有好幾間係食肆啊，同埋茶餐廳啊，仲有我哋啲整車嘅地方啦。呢度基本都係有嘅，連嗰啲煙酒啊，同埋仲有我哋嘅一啲咁嘅同埋一啲茶葉啊，賣茶葉嘅地方都有噶啦。咁呢度你哋可以俾一個鏡頭，咁前邊咧呢度咧仲係有一間診所啊，同埋我哋嘅 salon 啊，即係基本上咧我哋嘅生活所需嘅所有嘢咧，呢度屋苑咧行路落樓咧就可以滿足晒我哋啦。可以講屋苑咧要乜有乜，衣食住行咧樣樣都齊晒噶啦。咁我哋呢度咧仲有一個我正前方呢度咧，即係屋苑嘅對面正門口嘅對面啦，呢兩邊都係有一個巴士站嘅。咁呢個巴士站嘅話咧，佢咧可以咧搭到去我哋中山比較旺啲嘅地方啦，咩大信啊，等等一啲嘅大型商圈都可以啊。因為呢度周邊咧步行都有一個公園嘅。咁大家如果入住咗呢度嘅話咧，真係可以講咧，佢基本上所有嘅嘢咧都可以滿足晒我哋噶啦。
咁我再帶大家咧去咧睇埋我哋嘅一個屋苑嘅園林啦，同埋咧仲有我哋嘅示範單位同大家介紹翻嘅。咁我哋依家行到入嚟內園呢度啦，咁啱啱大家都有見到啦，出邊嗰條路嗰度咧好熱啊，又好曬喎，但係入到嚟呢度咧，俾我一種好清涼嘅感覺，因為入到嚟咧，我啱啱映入眼簾嘅咧，就可以見到佢好多水景喺度啦，同埋仲有啲綠化咧都做咗好多啊，有冇見到呢度啊？咁佢係咧中山咧首個打造咗咧東坡庭園嘅一個小區嘅，咁呢一個小區嘅話咧，佢咧係打造咗12大主題嘅。可以講啦，一步一景嘅，因為我每行到一個地方嘅話咧，佢啲景咧同埋佢啲綠化咧都做得好充足嘅，而且又俾我一種咧好清新嘅感覺，即係真係入到嚟咧吸啖氣都好似舒服啲咁啊！而且咧，我覺得呢度咧係夏天嘅一個避暑嘅一個好好嘅地方嚟嘅，因為啱先喺出邊真係好熱啊，熱到我差啲想剝外套啊！但係我入到嚟咧，佢嗰啲風啊就吹到我就好舒服啊，覺得即係我好似去咗一個旅遊景點咁嘅感覺咯。咁呢度咧，佢咧係打造咗以中式東坡庭園啦。咁呢一條我哋行緊嘅咧，就係佢打造嘅一個400米嘅一個環形嘅步道嚟嘅。咁呢度咧都有我哋一啲咁嘅兒童樂園啦，同埋咧佢呢度仲打造咗一啲書吧啊，同埋茶社等等嘅。因為佢每一座嘅一樓都係做一個架空層，做翻一啲休閒區啊，同埋一啲庭院俾我哋啲業主用翻嘅。咁我哋依家就行到落嚟啦，我哋嘅5棟啦，同埋8座嘅呢度樓下嘅，咁可以睇到咧，成個屋苑嘅話咧，佢一共係有10棟嘅。咁我哋現時咧就要去翻我哋嘅8棟啦，同埋五棟嗰一邊啦，去帶你哋睇翻我哋150方啦，同埋90方嘅一個示範單位嘅。因為依家咧佢咧係主推呢兩個戶型嘅。咁150方嘅話咧，啱先就同大家介紹咗啦，送兩地牌嘅，咁均價咧就18500左右嘅，帶精裝修嘅。咁我哋嘅90方咧，佢係送你全屋家私家電嘅，跟住係拎包入住嘅，都係包含埋裝修喺入邊嘅。咁佢大概咧，佢嘅均價喺12500左右嘅。咁我哋咧依家咧就詳細咁去同大家講啦，因為我之前幾期視頻咧都有好詳細去同大家講過呢一個內園有啲咩嘅。咁我哋即刻帶大家上去睇埋我哋嘅示範單位。依家上到嚟我哋示範單位啦，先帶大家睇一個主推戶型嘅150方嘅。咁送兩地牌嘅嗰個戶型咧就係一套啦。咁呢度係打造咗一個4房3衛嘅單位嚟嘅。咁一入嚟呢度咧就係佢入戶花園啦。呢一橛咧佢係做咗一個鞋櫃嘅。其實我覺得可以做一個吊頂嘅鞋櫃都唔影響美觀嘅。咁呢度一入嚟咧，俾我一種感覺咧係好奢華嘅感覺啦，同埋佢咧每一個空間都好大嘅，而且咧佢呢度仲係做到咧一個複式單位啊。市區嚟講咧，複式單位係好少有嘅。咁呢邊先講下佢呢個戶型咧，因為佢係贈送面積高達60個方嘅。咁呢一橛咧，佢全部都係贈送俾你噶。咁但係咧，到時咧交樓嘅時候咧，佢就唔係已經冇揼好嘅。咁佢係封閉式嘅一個牆體俾我哋嘅。但係呢度咧，呢度同一直到嗰度嗰個位置咧都可以揼走嘅。咁我哋可以做一間房啦，亦都可以揼晒啲牆身咧，打造一個大啲嘅客廳都冇錯，都唔錯嘅。咁呢邊都可以做翻一個茶室啊、休閒空間啊都得嘅。咁呢度咧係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嚟嘅。咁佢打造係以一個中式風嘅。咁先帶大家咧睇下佢嘅廚房位置嘅。咁廚房位置咧，俾我感覺真係呢啲先至係咧豪宅應該有嘅廚房嚟噶。你睇下大嘅 U 型嘅一個大廚房，塞得落5、6個人都唔過分嘅呢度。咁佢呢度咧所有嘅功能咧都已經係放好晒分好晒區噶啦，都預留埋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置嘅。咁我哋再行翻過嚟呢度出邊咧，就係我哋嘅餐廳位置啊。咁呢度擺咗一個6人台嘅。你有冇發現咧？就算佢呢個空間擺咗一張咁大張嘅圓台喺度咧，佢都唔影響我哋所有，即係唔影響我哋過渡嘅一啲地方。你睇下，佢擺咗張咁大張嘅台咧，呢邊咧仲有咁闊落咁多嘅地方俾我哋擺嘢嘅。咁呢度擺咗一個收納櫃啦。咁佢每一個空間俾我覺得咧顯得好大氣啊，同埋每一個地方都好大啊。就唔會咁逼咯，佢啲地方設計到。咁呢度咧，因為佢係南北對流有2個陽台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咁但係佢生活陽台都好大嘅，長度係同我哋主陽台一模一樣嘅。咁佢長度咧都係差唔多成4.5米嘅長度啦。咁闊度嘅話，呢度係得1.8米嘅啫。咁呢邊咧，佢全部嘅嘢都 set 好晒噶啦。有我哋嘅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啦，同埋咧咁你嗰個電熱水爐啊嗰啲都係放喺呢度噶啦。
咁佢都係有傳好晒嘅。咁我哋依家望翻出去嘅景觀咧，都係望內園嘅。咁佢內園入邊呢度都可以望到我哋嘅乒乓波嗰個張台啦，同埋仲有我哋嘅一個跑道、健康跑道呢啲就健身區嘅。咁你可以睇到啦，對面嘅一個樓間距咧，即係佢樓同樓之間咧唔會話好窄咯。咁因為佢嘅樓間距都差唔多好闊㗎。咁我哋再出嚟咧睇翻我哋嘅客廳位置嘅，同埋我哋客廳嗰邊咧仲有一個陽台嘅。咁客廳呢邊嘅話咧，佢開間咧都係4.5米嘅一個開間嚟嘅。當然啦，以後咧你買呢個單位之後咧，你可以咧將啲牆身呢一個贈送空間嘅牆身全部揼走佢嘅話咧，咁就成間屋咧都會顯得好大㗎啦。咁如果你想咧，即係有啲人係中意飲酒嘅話咧，你可以呢度 set 翻一個酒櫃嘅，做翻啲吧台都係唔錯嘅一個空間嚟嘅。咁我哋再睇埋呢一度嘅。咁呢邊嘅話咧，佢主陽台咧，哇！你睇下呢度嘅主陽台差唔多有2.5米左右嘅一個闊度嘅，咁長度咧都係咧4.5米左右嘅長度嘅。咁佢呢度係做咗一個休閒區嘅。咁我個人咧，你擺翻一張曬太陽嘅嗰啲座椅喺度坐住曬太陽咧都唔過分，因為佢呢度真係好闊㗎，你可以睇到嘅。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陽台啦。咁主陽台呢邊咧係望到我哋小區嘅一個出入口嘅一個小區嘅一個正門口啦。咁佢都係人車分流嘅。咁車嘅話咧就係行呢邊嘅，咁人嘅話咧就行嗰邊嘅。咁呢邊都係望翻我哋內園入邊嘅。咁我再帶大家咧睇埋我哋嘅休息空間嘅。咁我哋休息空間咧都係利用咗一個動靜分區嘅。咁其實呢度咧佢係做埋電視櫃啦，咁佢所有嘅嘢都做好晒，做埋一個書架俾我哋。咁呢度係第一個空間，係一個衛生間嚟嘅，公共衛生間嚟嘅。咁公共衛生間嚟講咧，佢呢個戶型嘅話都唔算做得太窄嘅，因為佢150方咧，其實可以做一個 N， 即係4+1房嘅。咁呢度仲有3個衛生間咯。咁佢呢度基本上嘅嘢都做好晒俾我哋噶啦。再帶大家睇埋我哋啲房嘅，等陣我再帶大家咧去上去睇埋嗰一層嘅。咁呢度其實咧，你樓梯呢度咧可以做翻啲櫃，好似咁做翻啲櫃啦，跟住你收納啲嘢咧都係唔錯嘅。咁先嚟睇我哋第一間房嘅。咁呢度就係我哋嘅第一間房。哇！我以為佢係得3個衛生間啊，原來咧佢呢度都隱藏咗一個衛生間，我依家先見到，啱先冇行到咁深啊。呢度係一個衛生間嚟嘅，即係第2個衛生間啦。咁佢呢度係淋浴區啦，同埋廁所嗰啲嘅。咁衛生間出嚟咧，呢度係一個贈送空間俾我哋嘅。咁呢間房嘅話咧，都算係比較大嘅。咁佢該有嘅嘢全部都做得比較闊落。我哋再出去睇埋我哋其他房間嘅。咁睇我哋第2間客房啦。咁呢度嘅話咧，佢咧其實咧呢一間房咧，基本上嘅面積咧，佢都係一個送俾你嘅面積嚟嘅。呢一間房相當係送嘅。咁呢度嘅話咧，佢都係放得落1.5張嘅3邊落床位嚟嘅。咁客房嚟講咧，其實咧佢呢度咧都好四正正咁，都比較闊落咯，顯得，因為佢仲做埋一個咁大個明窗俾我哋嘅。咁呢邊其實可以做一個到頂嘅衣櫃都得嘅。咁我哋再睇埋對面呢一間先。咁呢一間咧，佢都係一個套廁嚟嘅。呢度嘅套間係有一共3間嘅。咁呢度係第3間房啦。咁呢一個套間嘅話咧，佢呢度係擺咗1.8張嘅3邊落床位。有冇覺得好闊落啊？你係咪見唔到衣櫃嘅位置啊？但係其實咧，呢度嘅深度咧，我同你講，佢嘅衣帽間咧係隱藏咗喺呢度嘅，同埋嘅衛生間。咁呢度係衣帽間啦，佢做咗一個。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衛生間，好闊落呢個衛生間，你自己睇下，自己感受下。佢呢個衛生間係好闊嘅，呢度嘅長度咧夠你咧擺得攞1張浴缸都得㗎，呢一個位置。咁呢度呢個台嘅話咧，有成差唔多80cm 嘅長度㗎啦，呢一張台好少，即係有衛生間咧係做到1張咁長嘅台咯。同埋你睇下，佢啲位置真係好闊咯，我覺得。我哋再上去咧睇埋我哋嗰一個空間嘅，因為佢下邊咧係做咗3間房嘅。咁一入嚟嗰個贈送空間咧，我哋都可以做多間房，亦都可以打造一個廳嘅位置嘅。咁而家上去第2層咧，睇埋我哋啲空間嘅。咁第2層呢度嘅話咧，佢呢度咧係到時咧都已經幫你整好晒㗎啦。咁呢度均價就18,500左右嘅一個價格嚟嘅。咁呢個價格咧，響呢個片區嚟講咧都唔算貴嘅啦，豪宅嘅一個均價嚟講。
咁呢度樓上咧，佢做咗一個公主房嘅，自擺咗一張米二嘅三邊落床位嘅。咁呢度咧都係有我哋嘅一啲書台位置啦，同埋窗嘅位置嘅。咁我哋呢邊咧，佢有一個轉角位嘅。咁呢一層嘅空間咧，都係一個全贈送空間嚟嘅。所以話呢個單位嘅話咧，贈送高達咧60嘅。咁佢實用率咧係高達咧115%俾到俾你用嘅。咁呢度就係佢嘅一個衣帽間啦。嗱，你自己睇下。咁呢度咧，佢都係隱藏咗一個套間嘅。咁套間都係好闊落嘅。咁套間呢度咧，企嘅位置咧，可能就冇啱先嗰個套間咁大。咁但係佢呢度咧做嘅嘢咧，該做嘅嘢都做好晒啦。呢邊咧可以俾我哋放翻我哋日常嘅用品嘅。咁呢度都預留咗一個明窗俾我哋嘅。咁現時咧，呢度係均價18500左右嘅。咁如果中意一個單位嘅話咧，現時發展商都有搞優惠嘅，係送你一個兩地牌嘅。咁如果呢個兩地牌咧，我都有了解過，佢可以以公司名義啦，亦都可以以個人嘅名義嘅。咁就睇翻你自己去揀啦。咁跟住 JoJo 買嘅話咧，係咧都係回贈一個現金俾到俾你哋呢邊嘅。咁我哋再帶大家咧去睇埋我哋下一個單位嘅，即係90方嗰個拎包入住嘅單位就。咁啱啱就睇完我哋150方啦，因為90方咧就喺佢隔離嘅。咁我哋再帶大家睇埋隔離呢度嘅90方3房2衛嘅。咁呢度係做到咧戶朝南啦，呢個戶型咧係3開間嘅戶型嚟嘅。咁一入嚟係一個長嘅走廊啦，你哋有冇發現咧？佢個示範單位係冇做鞋櫃啊，因為我覺得佢呢度 set 得有啲奇怪嘅設計得，因為佢呢度如果放鞋櫃嘅話咧，就會咧得咁啲多嘅位置俾我哋行人喎，所以嘅話佢嘅鞋櫃咧只可以放喺呢一個位置啊，或者喺呢度中間嘅位置嘅。咁呢度嘅話咧，如果你鞋櫃放喺呢度咧，又可能會影響到我哋嘅餐廳位置喎。咁先帶大家咧再嚟睇埋我哋嘅廚房先。咁呢個廚房嘅話咧，佢都係一個 L 型設計嘅。咁現時咧發展商搞一個優惠咧，係送你全屋家私家電嘅。咁所有你見到嘅呢啲咁嘅3件套啦、洗手盤啦、櫃啦，呢啲都係做好晒，都係有埋標配翻俾你哋嘅。咁呢個單位嘅話咧，佢嘅贈送面積都幾高下嘅。因為你睇落90方啊，佢嘅嗰啲面積段都好好用嘅。咁呢個位置係一個贈送面積嚟嘅，就係我哋嘅生活陽台啦。咁呢度都係預留一個冰箱位置俾你，而且呢度有一個好奇怪嘅位置，我係覺得咧，佢呢度係做咗一個兩邊嘅推拉門嘅。咁如果你冰箱位置放響呢度嘅話咧，咁你行出去陽台嘅話咧，咁你就要有啲逼貼咯，只可以得一個位置去俾你行出去生活陽台嘅。咁其實90方嘅話咧，我覺得佢係一個緊湊型嘅戶型嚟嘅。咁但係佢基本上嘅面積段咧都利用得唔錯嘅，只係佢有冇些地方咧就會顯得有啲奇怪。咁呢度係擺一個餐廳位置啦，擺一個4人台嘅。咁呢度我覺得其實需要擺翻啲摺疊台啊，或者一啲牆嗰度整翻啲展示櫃咧會好啲嘅。咁我哋咧佢係做到一個餐客廳一體化嘅。咁從餐廳啦到我哋客廳嘅長度咧係8米左右嘅。咁我哋客廳嘅開間咧係做到3.2米嘅。咁如果你覺得咧餐廳唔夠用嘅情況下嘅話咧，即係我哋嘅客廳啦同埋餐廳唔夠用嘅情況下，你想屋企顯得闊落啲嘅話咧，咁你都可以直接通鋪出去陽台嘅，跟住封埋我哋陽台嘅窗咧，咁就會顯得成間屋咧都會大翻啲嘅。咁呢個陽台咧佢都係好大嘅，有一半面積咧係贈送嘅。呢個陽台咧長度咧都係3.2米嘅。咁佢嘅一個闊度嘅話咧，大概係1.8米左右嘅一個闊度嘅。咁佢咁闊嘅陽台咧，當然啦，推出去望出去嘅景觀咧，都係好市正嘅，都係望翻內園入邊嘅。你可以睇到我哋呢度嘅樓間距咧，都係超60米以上嘅一個闊度嘅，所以佢都唔會話樓間距會好窄嘅。咁呢邊嘅話咧，我哋可以好利用翻陽台嘅位置嘅，再帶大家咧睇埋我哋休息空間。咁呢邊都係做一個咧傳統嘅3房嘅一啲經典戶型啦，呢度係做一個動靜分區。先嚟睇我哋第一個空間嘅，咁呢度係做一個咧衛生間嘅。咁90方嘅衛生間嚟講咧，我覺得佢都算係比較闊落噶啦。咁呢度咧係一個贈送面積嚟嘅，即係我哋淋浴位置係一個贈送面積嚟嘅。咁一嚿都係唔錯啊，都算係比較好用噶啦。咁佢基本上咧呢啲趟門啦、花灑啦，同埋我哋啲鏡櫃呢啲門啊，都係有標配埋俾你嘅。咁係送你全屋家私家電，即係你啲軟裝嘅都包含喺入邊啦。咁呢度咧佢咧嘅冷氣機咧都係送翻啲中央空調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一個面積啦。
第一個面積嘅話咧，咁呢度係一間房嚟嘅。咁呢一間房嘅話咧，佢咧就會試正啲咯，方方正正咁，佢唔會歪歪斜斜咯。但係你有冇發現佢冇做衣櫃嘅？咁佢呢度只做咗一個書台嘅。咁其實呢個位置可以做翻一個吊頂嘅一個衣櫃，收納我哋一年四季嘅衫同埋啲被鋪嘅。咁呢邊佢放咗一張咧1.5米嘅三邊落床位嘅。咁佢推開窗咧，都會望出去景觀，同我哋主陽台係一樣嘅。咁到時候咧，跟住發展商呢個單位咧，佢都係送埋啲床啊、嗰啲櫃啊，都會送翻俾我哋嘅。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第二間房啦。咁呢度呢間房嘅話咧，個人覺得咧就比啱先間房咧就逼咗啲，佢就勝在去做一個兒童房嘅。兒童咧就夠，即係細蚊仔嘅話咧，用個房就夠晒用噶啦。咁你有冇發現佢呢度好窄啊？佢只做咗一張單人床咧，仲係利用埋飄窗嘅位置並埋張床過去嘅。咁佢呢度係冇做衣櫃啦，又冇做書台嘅位置嘅。可能因為發展商都覺得自己呢間房咧比較細，所以佢冇做啲衣櫃同埋書台嘅。咁其實我哋可以喺呢邊做翻個衣櫃啦，咁呢邊做翻個書台都得嘅。不過就會做咗之後咧，會顯得成間房咧過渡嘅位置咧就會窄翻啲咯。咁我哋再睇埋呢度，呢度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噶。咁佢呢邊咧就係做埋一個咧獨立嘅一個衛生間俾我哋用嘅。咁衛生間呢一個位置咧，淋浴企住嘅淋浴位置咧，佢呢度都係一個贈送空間嚟嘅。咁呢度咧同啱先個衛生間都係差唔多大細嘅啫，冇咩分別嘅。我哋再睇埋主人房嘅休息空間。咁呢度係做咗一個衣櫃啦，都係到頂一個衣櫃嚟嘅。咁佢冇做梳妝台嘅，我就覺得梳妝台位置都可以滴翻過嚟呢度嘅。咁佢現時嘅話咧，呢度咧都係擺咗一個1.5米嘅三邊落床位嘅。咁佢呢一個單位嘅話咧，我個人認為咧，佢呢度有啲地方會設計得有啲奇怪嘅。咁但係90方嚟講咧，佢咧所有嘅空間咧都可以利用得比較好嘅。咁現時呢個單位嘅話咧，佢均價咧係12500左右嘅。咁總價咧最平嗰一套咧就要去到100到105萬之間啦。咁100萬嘅話咧，嗰一套咧係2樓嚟嘅，但係嗰一套就唔送全屋家私家電嘅。咁但係105萬嘅嗰一套咧就係送你全屋家私家電嘅。咁現時一個單位基本都係送全屋家私家電嘅，就除咗嗰一套100萬嘅2樓啫。咁佢送你全屋家私家電嘅話，15,000蚊12500左右嘅一個均價，我都覺得係比較抵噶啦。而且佢仲係配埋啲1、2線嗰啲大品牌俾我哋用嘅。咁如果大家想睇一個單位嘅話咧，實地考察呢個屋苑咧，記得提前1日預約翻 Juju 啦。咁我哋咧每逢星期1到5啦，都係有車咧約你響香港嗰邊接你過嚟睇樓嘅。咁每逢週末都有睇樓團嘅，響香港太子站啦，以及深圳福田口岸咧上車嘅。咁呢期節目咧就差唔多到呢度嘅話，咁我哋跟住 Juju 買嘢咧，記得我哋係可以咧折現翻俾到你哋嘅。咁我哋呢期節目就差唔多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